哦，今日嚟就係戲肉啊！我哋今日就係講你同杜太嘅事啦。我第一次見佢，我咪喺亞視咯。有一次嘅一齊分組要做一啲習作嘅，抽到同佢一組喎，同佢一齊排戲嘅經驗咧，好 helpful，同埋佢 nice guy 嚟嘅。太俾你嘅印象係咩？個膊好橫，個鎖骨好深，膊頭同個籮柚嗰個闊度個比例好好。你嗰陣時就睇呢啲嘢。我唔係嗰陣時，我一路都係睇呢啲嘢。咁但係你嗰陣時有冇諗啊？其實你想同第二個一組㗎？你可能想揾啲即係大波啲嘅對手啊？哦，你咁樣即係兜口兜面話一個女人個波唔大，呢啲真係我都係第一次見嚇。係啊，我有一下唔開心啊先。互相幾時覺得有啲嘢咧？拍一部叫做《南海13郎》嘅電視劇，咁就林偉臣同愛玲第一男女主角，咁我哋係第二男女主角，就係講我暗戀佢嘅個角色，佢就暗戀林偉臣咧，當然係林偉臣，邊個唔中意啊？拍得幾開心嘅，幾開心嘅。嗰陣就係覺得好似都可以一齊喎，咁咪一齊啦。因為我走啦嘛，咁咪亞視你俾到啲咩你啫咁啊？咁都可以喺亞視娶個老婆啊，即係咁。哦，原來係就係咁樣，就係。而我成日覺得好奇怪，即係你溝女無數咁樣。唔係，其實都真係好奇怪嘅，因為咧，我知道佢嗰啲嘢太清楚啦。即係例如佢有幾多女朋友啊，佢又有幾咁傷心啊，佢又曾經令個人幾咁傷心啊，冇一刻有諗過同呢個人會發生多個友誼上嘅關係。其實係真係我諗係因為嗰套戲。應該係。咁我見到哇，呢佢嘅工作態度又真係好好喎！喺嗰套戲入邊咧，我都幾依賴佢，佢幾叻喎，即係我好安全喎，同佢一齊，我就開始又對佢有少少，我覺得由崇拜開始嘅。